天棚，做咩冇嚟晨氣啊？下個禮拜就係英普嘅考試啦，我呢兩科成績不嬲都唔係幾好，我真係有少少擔心。唉，我都係啊。喂，不如我哋去圖書館自修室咯。都好喎。好啊。唉，如果有一本我好英普嘅秘訣就好啦。唉，我都想有一本。好。咦？呢個邊個嚟㗎？係喎，未見過嘅。咦，高人喎！高人喎！老師，其實想學好英文同普通話一啲都唔難。我有一本秘笈，只要你哋照住去做，一定成功。請高人將秘笈賜俾我哋啦！不過想攞到秘笈係有一定嘅條件嘅，你哋要經過3個關口先至可以攞到秘笈。你哋想唔想接受呢個挑戰啊？ No problem，沒問題。Excuse me, can you tell me how can I go to the peak? You can go to Admiralty by MTR and then go to the peak by tram. Thank you very much. You're welcome. 請問香港迪士尼樂園怎麼走？地獄，你可以乘坐地鐵到102站，然後再轉乘迪士尼專線地鐵到目的地。謝謝你。不用謝。咦，邊個嚟㗎？企圖想攞秘訣冇咁容易。打埋我先俾你兩個過關。敵人喺前面啦，點算啊？我記得高人俾我哋錦囊嘅係話，如果我哋用英文同埋普通話讀出佢哋卡片上面嘅相反詞，就可以打敗佢哋喎。咁行啦！我絕對唔會投訴㗎。咦，有手錶喎。What a friend I have in you, faithful and true. If men are faithless, your love is always sure. Whenever I am in need of you, you give your hand to carry me through. Even men do wrong to you, the wrongs you still can endure. Your love makes me lift my head. Your grace makes me walk ahead. Having such a friend like you, all my life I am content. You accompanies me to the end. Never leave me, my intimate friend. 今
今天大白早早起，赶着小卢去卖梨。天雨路滑跑得急，小卢路上答错题，跑了卢掉了梨，气得大白干着急。咦，個人本地區喺前面啊！上面有啲字喎。Read more, speak more. You can see the improvement. 多讀多講普通話，人傑讚你呱呱。喂，你啱啱咪發夢啊？係啊，你咪見到嗰個人啊？係啊，係啊。係啦，我哋一定要捉緊時機，多啲讀同埋多啲講英文同埋普通話先得。你講得啱啊！學好語言係冇捷徑嘅，我哋一定要落啲功夫先得啊！各位同學，相信大家都收到英普朗讀小冊子啦。10月份已經開始咗啦。講法攞住小冊子同埋課本喺早會前同埋小息揾小先鋒讀課文啦。你只要積極啲參與英文同埋普通話嘅朗讀計劃就得㗎啦。其實我以前嘅英文同埋普通話嘅成績都唔係好好㗎咋，不過讀多咗就熟，熟咗就自然有進步㗎啦。有道理，所謂熟能生巧就係咁樣啦。不過我都有少少擔心。你真係好煩，你有擔心啲乜嘢啊？擔心嘅就係，雖然我已經訂立目標，但係就冇時間去做實際行動。你知啦，今年我哋係6年級生，全校至大個級，所以唔同嘅老師都好中意揾我幫手做嘢。再加上我又係領袖生，差唔多個個小息都好鬼死忙，都唔知有冇時間參與朗讀計劃。唉，真係。咁你又唔使擔心，聽講今年嘅朗讀計劃有啲唔同啊，你唔知咩？我真係唔知喎，陳老師啊，不如你講啲詳情俾我知啦。得，冇問題。以往我哋淨係可以喺小息向普通話或者英文小先鋒朗讀上個星期嘅課文，就可以攞到貼紙2個。但係今年我哋除咗可以每日向小先鋒朗讀課文唔超過2次，仲可以返屋企同爹哋媽咪朗讀課文。不過由於喺屋企有多啲時間，所以要朗讀同一篇課文2次，先至可以請爹哋媽咪喺朗讀小冊子嘅方格入邊簽名作實。而每日最多朗讀4次，即係最多請爹哋媽咪簽2個名。哦，咁即係小先鋒朗讀課文1次就可以獲得1個貼紙，而向爹哋媽咪朗讀課文2次就可以獲得1個簽名。每日最多可以攞貼紙2張同埋家長簽名。冇錯啦。我又擔心一樣嘢喎，就係小先鋒得閒嗰陣時我又唔得閒，我得閒嗰陣時小先鋒又唔得閒，咁點算啊？咁好容易啫，用老師教嘅1個方法就搞掂啦。真係？係，就係咧喺打籃球嗰陣時，約定幾個同學去揾指定嘅小先鋒，然後咧小先鋒就會數1、2、3，大家就一齊讀啦。咁就可以好快讀完，兼且又攞到貼紙啦。咁又係喎，既然而家所有問題都解決晒，咁我哋就可以俾啲心機去參與呢個計劃啦。係啊，我都會噶。各位同學，你哋話係唔係啊？今日小息你哋就揾小先鋒朗讀課文啦。記住 ，read more, speak more, you can see the improvement。多讀多講普通話，人人稱讚頂呱呱。拜拜。拜拜。